大家好，而家咧係6點34分，遲咗少少。點解呢？因為我等啲投注額即係第一場同第二場咧好過癮嘅。第一場咧兩場都係5班，第一場咧就1650米，咁咧嗰啲賠率咧就亂晒龍嘅。咁當然有一匹9號大利好運一柱擎天3倍幾，而家呢個時間就3.7，位置呢就1.7，時間係6點35分啦。咁大熱門，但係你牡丹雖好都要綠葉扶持嘅。腳方面咧，配腳方面就亂晒龍啊！咁咧仲有一樣嘢，大利好運，我睇即係照拎出嚟睇啦。大利好運今一次呢個機會都係一般嘅啫，係啊，即係佢值唔值3.7呢？即係呢個熱門呢，我唔敢講啊！真係唔敢講。咁好啦，咁成棚馬亂晒龍，除咗熱咗一匹大利好運之外，都有2匹馬咧喺呢個時候係有賠率異動嘅。呢2匹馬我都係預期佢哋30倍嘅，就係10號16歡騰同埋12號幻影旋風。一目歡騰而家係10倍，幻影旋風又係10倍，喺呢2匹咧零零舍舍有啲即係向好嘅賠率異動，好似有啲墊底飛咁啊！係啊，呢2匹。咁咧好啦，講到第二場咧，第二場同第一場咧完全唔同喎，一樣係5班。第二場就係1200米啊，出馬係最多係12匹啫。但係咧，即係個賠率啟示方面咧，呢一場就即係明朗好多喎，真係好明朗啊！公眾大熱門啦，當然有4匹啦，大家都係咁諗噶啦，就係3號後無來者、莫雷拉、雷神仲有一匹銀量豪俠公眾嘅即係4大熱門之一啊！而家咧就係7.1獨贏，9號機械騎士就而家咧就4.9次熱門，10號爆熱就6.4，好啦，呢4匹馬啦，譬如呢4匹馬我係拉勻嚟講啦，譬如每一匹都係5倍咁。其實唔係嘅，應該後無來者係熱啲嘅，應該熱啲，因為有雷神啊嘛，係啊，真係啊，應該熱啲，佢真係熱啲。就銀量豪俠啦，因為佢俾人嘅信心好夠啊，足夠嘅信心。個配搭咧就令人放心啦，布豪榮。佢好似冷咗啲咁啊，7.1。但係佢位置呢，就係次熱門位置，就1.9銀量豪俠。好啦，機械騎士佢有少少過熱，真係㗎。佢應該係差唔多啦，即係5-6倍咁。你而家4.9，位置係2.1，爆熱啦，就好似即係恰如其分咁啊！而家6.4、2.2嘅位置，今一次咧珍妃貼士買啲咩咧？可以咁講，好坦白，到而家我都未曾攞定主意。係啊，如果你話即係揀第2場，你即係冇理由標奇立異揀其他啲馬㗎，零零舍舍係呢3、8、9、10 4匹馬，唔單止喺賠率上控制大局，應該喺個賽果上賽果都會控制個賽果嘅，真係㗎。但係買即係如果係買佢哋
好難燒炮仗喎，真係好難，除非你買單啲又或者買單啲，咦？買單啲或者四連環就風險大啲，好可能有其他啲嘢走咗一隻入嚟。好啦，買單 T 啦，係啊，今次嘅新飛貼士第二張單 T，咁咧就係唔要機械騎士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唔值得係次熱門，真係嘅，佢最多係第三第四咁，佢次熱門咧，真係俾咗個提示我哋啊！呢一匹馬如果你要放棄嘅話，4匹馬你放棄一匹，放棄佢啦，真係機械騎士，因為佢真係唔值次熱門嘅。譬如銀兩好合、爆熱都可以咁樣啊。OK， 咁新飛貼士，今一次嘅新飛貼士就係第2場單 T， 就係3號、8號同埋10號，係啦。OK， 多謝晒，祝大家好運。